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 Soul Train Star Channel，我係阿 Sa 啦。咁今段 video 呢個背景就係超橙啦。咁因為我就喺床上面拍啦。咁其實今段 video 就係會介紹一啲購物品嘅。咁就係 Part 1啦。咁就係介紹香港嘅收穫先嘅。咁其實我又冇去到其他國家，咁就係其實係我屋企人去咗第二個國家旅行，咁就買咗啲嘢俾我啦。咁而家就會先介紹香港嘅購物品，咁就係呢一個。咁呢一個就我諗大家都知啦，咁就係而家呢一個71換緊嘅呢一個盒啦，好萌吓。咁就今次個紫色嘅，咁就花花啦，咁張紙，咁就一個透透地嘅兜，咁就咁樣用嘅，係啦。咁呢，第二樣其實都係今段 video 都係介紹71嘅嘢噶啦，咁就係一個未開嘅，係啦，未開嘅，而家就開。咁就都係一個大嗰啲盒嚟嘅，我而家就開咗佢。橙色嗰個，橙色嘅，OK， 好，咁大家稍等一陣啦。咁其實就係有少少失望噶，咁因為佢據我所知71呢一套橙色嘅呢，應該係南瓜嚟噶嘛，但係點解呢個係圓形唔係南瓜呢？咁其實係有少少失望，咁但係都 OK， 都係橙色，係超橙啦！今日呢個背景，咁係啦，咁第三個就琴日出咗機場。咁就去咗機場嗰度換嘅，咁而家就開啦。哎呀，竟然係青色嗰嚿嘢，係把刀啦。咁其實我覺得點解會係把刀？其實呢個點開啊？點解好似咁難開咁嘅？唔係開啊，扭嘅。OK，我都係第一次儲呢一個，咁就都係有啲失望啦。咁原本諗住係原本係諗希望抽到一啲匙羹啊、叉筷子都好。咁因為匙羹、叉筷子起碼可以帶返學校 lunch time 可以用啦。咁但係而家你俾把刀我，咁有咩用？lunch time 返去割人隻手啊！咁都唔緊要啦，咁因為係仲有一條印花未黐，琴日就去咗機場嘅71嗰度，咁就屋企人買咗本就係呢一個 3D 打印機嘅嗰一本周刊，咁100幾蚊本嘅，咁就所以換咗成好長一大條印花，買咗2本，咁就係咁。咁其實今段 video 就係介紹3樣嘢嘅啫，咁下一段 video 呢，就係會介紹日本嘅收穫嘅，咁希望大家繼續都會睇我哋 Soul Train Star 嘅片啦，咁係咁啦，拜拜。